賽馬嘅地方就有練馬師嘅出現啦，最緊要就冇錯啦，係嘛？香港嘅揾得錢多啦，所以個數目你謙虛啫。如果講到洛杉磯嘅都唔差噶，如果你喺 Top 30嘅話嘅練馬師咧，數一數二嘅話，佢哋都基本上嘅賽馬嘅training fee 嘅話，一個月嘅都差唔多。One two three 啦，今日咧又翻到嚟呢個節目裏面，大家好，我係松松，今日請咗咧喺 LA 好出名嘅練馬師 Ricky。Hello Ricky 你好啊，上嚟節目訪問嘅。你好你好。Ricky 嗱，練馬師我自己咧就唔係好叻嘅啫賽馬。但係咧，我又好有興趣，因為今年咧馬年啊嘛，一定要講下嘅。咁啊嚟到我哋節目咧，我又想訪問下你啦。成日聽到練馬師嘅印象咧就係好有型嘅。第一揾好多錢嘅，然之後咧，第二就係擔住個雪茄，然之後戴住個黑超，簡炳池先生咁樣嘅。其實練馬師係做乜嘢嘅咧？平時係練馬啦，好明顯係嘛？詳細啲，我哋介紹下練馬師嘅工作可以嘛？係好嘅，大家我係 Ricky 啊，我先講解一下如果練馬師嚟講嘅咧，喺香港咧就好受注目嘅。係當然美國咧亦都會全球添兩個地方嘅。而家香港同埋美國咧兩個地方嚟比咧，如果講練馬師嚟講咧，梗係香港。即係有賽馬嘅地方就有練馬師嘅出現啦，最緊要就冇錯啦，係嘛？香港梗係揾得錢多啦，所以個數目你謙虛啫。如果講到洛杉磯嘅都唔差噶，如果你喺 Top 30嘅話嘅練馬師咧，數一數二嘅話，佢哋都基本上嘅賽馬嘅training fee 嘅話，一個月嘅都差唔多圍到5-6K 都有噶。哇 ，OK 喎，淨係收一隻馬嘅。係通常一個練馬師同一時期會練幾多隻馬？有冇講㗎？嗱，呢個咧就要講到，如果係Top 10嘅練馬最勁嗰啲啦，講最勁嗰啲。因為最勁嗰啲練馬師咧，通常咧佢就分分鐘過超過100隻馬都有噶。100隻馬？係啊，5-6K 一隻喎。係啊，咁咪好好玩。有啲甚至上唔止噶。你請唔請人啊？我做助手都得噶。嗱，OK，嗱，我就講因為關於係啦，點解咧？通常嗱，好一個練馬師，頂級練馬師，佢都需要助手幫助嘅。因為咧，管理咁多隻馬咧，一個人雙手有限啦。當然啦。咁當然，咁助手嘅一定要照足練馬師嘅吩咐去做啦。咁喺就算係嘅，有陣時喺美國嘅話咧，我哋仲有。唔單止係洛杉磯啦，佢亦都有啲。如果頂級練馬師嘅，佢分佈東岸啊，佢都會係啦，佢都有，唔係佢亦都有馬房喺東岸嗰邊嘅。但係咧，佢就要兩邊走啦。有時咧，邊啲賽事啊、大賽事重要啊，咁佢就要飛過去啦。咁唔緊要啦，揾咁多錢，我飛冇問題嘅。你講到嗱做助手咧，我知道咧 ，Ricky 頭先同你傾偈嘅時候咧，你就係由助手入行嘅。一開頭嘅時候，其實係你朋友帶你入去啊，定係你見到報紙請人招聘練馬師助手咁入行咧？係咁樣嘅，咁我完全係冇睇呢個廣告招聘嘅，係我一個非常好嘅朋友，佢做咗練馬師之後咧，佢就推薦我咯。咁啊叫你嚟幫下手啦 ，Ricky 咁樣。咁你開頭嘅時候，你本身識唔識賽馬，定係好似我咁乜都唔識嘅？就點解人嚟幫手，咪幫我朋友咯，咪試下先咯，咁樣嘅心態咧？嗱，實情咧，我喺30-40年前咧，就已經喺香港咧。已經接觸賽馬噶啦，即係就睇賽馬啦。係睇賽馬，但係咧，我香港嗰陣時個法定年齡咧係18歲先可以入馬場嘅，就我嗰陣時年齡係17歲嘅啫。未得嘅。係啦，但係我都嘗試。即係我都照，即係因為我好中意，即係好中意喺香港真係好中意啦，冒險都太中意，係啦，寧願俾佢踢出嚟咧，我都要嘗試。先同我哋入機鋪一樣，結果俾我都喺佢入機鋪都係咁喎，你咁樣講法，入咗去之後就真係發現自己愛上咗呢個運動。冇錯。咁於是乎嚟到呢度咁啱又有朋友話，Ricky 你又中意呢樣嘢，我又需要人幫手，於是乎你就開始幫呢位好朋友啦。冇錯啦，係啦，因為偶然機會。咁開頭要做啲乜嘢㗎？
通常咧一個馬房嘅工作咧就係我哋要5點鐘啦，要到馬房啦。5點鐘到馬房，5點到馬房啦。係當然一開始朝早5點鐘喎。係啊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有有馬夫準備一切啦，打理好所有隻馬匹嘅個健康狀況先啦。即係食嘢唔係，我哋通常飼料咧就係隔晚已經食飽噶啦。晨操嗰陣時咧係空肚嘅，唔可以飽腹嘅。OK。咁首先咧，馬夫咧話先整理好隻馬之後咧，就攞去行圈啦。係行圈嘅，睇下佢一切正常、健康正常咧，我哋就準備晨操啦。咁晨操完之後嘅咧，我哋就翻嚟同隻馬沖完涼，再俾佢行圈乾身之後咧，翻馬房先至餵食。咁樣個流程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即係跑步又唔好人都係咁啦，唔可以飽住咁跑啦。咁呢樣嘢就係你哋作為助手要做嘅。冇錯。咁練馬師就負責睇下咯，係咪？即係用隻眼去睇定係點樣咧？安排啲流程。冇錯啦，練馬師就安排流程嘅。所以好似今日我啲馬匹要跳3個法郎，4個法郎，咩嚟㗎？ 5個法郎，每一個法郎咧就係200米嘅 distance。OK，大家知啊，呢個我完全唔知道。即係佢今日要跑200米，要跑400米。係啦，就俾佢晨操。晨操嘅時間咧，通常咧如果以睇賽馬嘅經驗咧，好多都係以為咧嗰個做嘅時間咧係可以參考嘅。但係如果真正咧，點解會有人到現場睇晨操咧？係咯。要攞個望遠鏡咁噶嘛，好早噶嘛，係啊。咁因為咧有2種，有一種咧嘅即係騎上去嘅時候咧，就自動做出嚟嘅時間。有一種咧就催策嘅時間，鞭策佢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有動作嘅話，同埋冇動作嘅，佢都做到咁嘅時間咧，咁你梗係即係真係做到啦。一定係選擇嘅冇喐冇乜動作嘅，做到好時間啦。即係呢啲就名副其實自動去馬。冇錯啦，自動波啦。我哋叫做咁有冇啲係好懶嘅？啲動物都有性格㗎。嗱，馬係有㗎，真係㗎。係啊，馬平時咁樣一嚟就咁樣。我哋人類都有啊嘛，我都係咁樣。唔通常咧，如果咧啲馬咧係我哋要講，如果佢係催策佢嘅，先至會俾到啲反應嘅。我哋一定要做啲咁嘅功夫。即係呢隻嘢要鞭策嘅。冇錯啦。咁如果有啲馬嘅好乖嘅，好聽話嘅，我哋直情咧小動作嘅，佢都會俾到醒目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又有冇試過嗱？其實即係我就唔係好識練馬啦，但係咧我哋會練波嘅。有啲球員咧練波嘅時候咧，bang bang聲嘅，即係好勁喎！哇，睇佢幾好狀態。點知一落到場咧打波咧就發台灣嘅。會唔會有咁樣噶？即係做到好時間晨操，哇！無論點都好，點睇都係 good fit 嘅。一落到佢淆底，係啱嘅。你係有啲咁，係冇錯。真係會㗎。點啊？馬同都有性格嘅，係情緒嘅，一樣有情緒嘅。所以點解現場出賽嘅時候，點解都會啲馬有個情緒變化咧？係咪先？呢樣嘢都冇得計㗎咯，呢隻嗰日係啊，嗰日咁啱佢心情唔好。冇錯啦，冇錯。我哋一定要，因為即係其實咧，點解咧？練馬師咧就一定要摸透隻馬嘅馬性。即係同佢理解，係冇錯，溝通要接觸多啲，係做 friend，冇錯。所以喺咁啊，點做啊？即係同佢傾偈啊，同佢梳毛嗱，乖啊你嚇，今日咧唔該跑個靚啲成績俾佢出嚟。嗱，你真係問得一啲都冇錯啦，真係㗎，係啊，咁越近距離接觸馬咧，嗱你可以摸下佢多啲馬頸啊，親下佢啊，錫下佢啊，都得。佢哋知嘅，佢係知道嘅，好中意嘅。中意添嘅，冇錯。但係會唔會話佢睇你唔順眼㗎？即係有啲係好高傲嘅，有啲馬係唔中意俾你摸嘅。你唔好鬥我啦，咁都會嘅。其實比較少啲，係少啲，係反而咧，即係等於其實我哋每一個寵物咧，狗仔係啦，都希望有人愛錫佢嘅。但係佢又會認人添，冇錯，即係認住呢個練馬先。冇錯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開始即係準備，如果嗰日想去跑得好啲，可能落場之前。
練馬師又同佢講嗱，你今日咁，即係同佢瞓下話，嚟個 prep talk 先，傾一傾偈，佢又真係會醒啲喎。係㗎，係啊，你問得一啲都冇錯㗎。好啦，嗱，咁講到呢個係平時嘅日常嘅工作啦。咁我哋成日講睇馬，有啲人好叻嘅。一睇哇呢一隻咧，點啊？一定係呢一隻啦，咁樣叫人買啦，咁啊係嘛？呢一睇就知好嘢，伯樂噶嘛。其實睇馬係要睇乜嘢咧？睇佢肌肉啦，睇佢即係個身形啦，睇佢個眼神啦，定係睇啲乜嘢？嗱，我哋港人咧，通常喺馬圈入邊咧睇馬咧，一定係水門啦，水門係最重要啦。水門係咩嚟？水門咧係等於喺成隻馬係。我比如呢隻馬咁樣啦，喺個後腿嘅大腿肌對入少少。哦，係一嚿肌肉嚟嘅。係，即係唔係佢唔係肌肉嚟嘅，係一個即係好似係一個部位啦。係啦，嗰個氣門咁上下啦。OK，係啦。咁咧，水門香港大部分咧都會講，因為咧通常咧如果水門凹陷嘅話咧。就即係佢嗰個氣力咧會係差啲嘅。哦，咁suppose係脹大嘅。係，冇錯。OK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又講到話咩啦？香港又話囉柚有白印啊嗰啲啦。好似聽過呢個。因為阿彪叔講好多啦。pat 位要白。係啦，冇錯。唔係有白印即係唔好啊，健康又有問題㗎。又唔得嘅。係啊。咁以我哋咧真正咧係想即係選馬咧仲有。重點就係前腳兩隻咧就要直嘅，即係個 point 越直越好。咁咧，當佢行嘅時候咧，喺行圈嘅時候咧，動態睇佢嘅姿態。係啦，當佢行圈嘅時候嘅動態，啲後腳跟到前腳嘅腳印。即係我睇得好仔細喎，呢件事係咁就唔會，即係呢隻馬咧就比較咧健康，四平八穩，同埋咧佢唔會影響佢賽跑嘅嗰個速度啊。即係見微知著啦，就係睇呢樣嘢之後就係冇錯啦。佢跑嘅時候佢都係咁噶。冇錯啦。另外一個就係比較難啲嘅眼神啦。眼神咧一般嚟講嘅，我哋唔即係唔係話係啦，外行嘅就係難啲啦，因為咧每一匹賽馬咧之前咧都會俾充足嘅維他命嚟作賽，即係而家尤其是科技咁發達啦。係佢必須嘅，唔係我呢個係必須嘅。所以佢哋即你要睇呢個就再進階啲啦，因為即係其實好似睇任何嘢都一樣，你睇得多你就會熟。冇錯，開頭你點睇嘅啫？即係你頭先講，喂，你望住個水門啦，我邊度門啊？你唔知呢樣嘢啊？咁但係而家就學識咗，基本咧睇水門，睇佢步伐，即係前腳正直，然之後就後腳踏前腳。OK，腳印呢個就開始係欣賞嘅一匹馬啦。冇錯啦，眼神就係難少少嘅。咁你當你見到呢啲馬嘅時候，其實係咪每隻馬都可以練到咧？定係其實話哇呢啲咧就真係好似頭先你所講，佢自動去馬啦。不費吹灰之力，然之後就可以練到好好㗎？定係其實唔係喎？試過有啲本身都唔係好有條件，但係都會練到好好嘅馬出嚟嘅喎？有冇試過？咁如果你講呢啲叫鬥心馬啦。一般嚟講鬥心馬嘅話咧，佢有陣時咧佢八成狀態咧，佢都可以憑佢嘅鬥心咧，可以真勝嘅。即係佢自己本身想贏。冇錯啦，佢係一隻好好嘅勝心，佢係一隻唔想俾人過頭馬嘅即係等於一個 leader。我永遠都要喺前面嘅。咁呢個係點睇到啊？即係喺神操裏面有樣嘢叫拍跳㗎嘛，係嘛？兩樣嘢同佢睇，有隻快過去嘅。冇錯啦，咁佢快就去睇到。所以我哋就研究咗笑。唔係喎，如果我講我嗰個經歷咧，就係即係我曾經咧係買過一群1歲嘅馬嘅。嗰1歲馬入邊嘅話咧。我真正咧係有一隻馬仔咧，喺群體入邊咧，佢永遠都係要喺前邊嘅，就係咁細細個已經睇到噶啦，係啊，可以咁講噶啦。喺群體有陣時咧，我哋1歲馬咧就唔係隔開嚟訓練嘅。因為你美國所有嘅賽事咧都係由2歲開始，咁我哋通常放入去農場嘅時候咧，個群體生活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睇到多少跡象噶啦。即係好似啲老師見到啲學生咁嘛，嗱呢個叻啲啦，呢個可以咁講啦，佢有啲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佢有啲先兆俾你睇啦。咁我最後係咪嗰隻1歲馬終於行出去係真係跑得喎？係真㗎，呢樣嘢冇得講。佢鬥心咯，佢就即係性格決定命運。係啊。咁當然我哋都有講到啦，可以先天性
好有啲後天性栽培咯。點樣栽培咧？後天性栽培嘅話，咁我哋就講到係關於3個重點啦。係，即係譬如嗱，你最重要嗰個練馬啦，training program 啦，即係幫佢制定一套訓練嘅系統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今日跑幾多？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呢隻馬適宜跑長途馬種、短途馬種啊，嗰啲要分開晒啦，要知道點樣分嘅長短？佢一般嚟講馬種有分嘅。個父系係長途母系係長途啊。咁你係咪又好似即係已經講咗啦？譬如大隻啲、爆發力好嘅就跑短途，或者本身撩瘦啲但係都有肌肉嘅嗰個就跑長途，佢好似跑步咁樣。咦？你都略懂一切喎！唔係馬細隻嘅話咧，跑長途係最適應嘅。高頭大馬嗰啲咧，多數都係跑短途嘅。OK， 因為爆出去啊嘛，就係。冇錯。咁如果你講到係長途馬咧，永遠咧我哋拖出嚟睇馬咧，同短途馬係唔同嘅。點樣唔同法咧？嗱，如果你長途馬咧，一定要文靜。短途馬咧就一定要有啲火，係啦，冇錯啦，爆發力、爆炸力啊咁啊！短途馬嘅文靜，你而家行埋一邊，睇佢啲詩詞歌賦咧，你就知佢係。你如果長途，你攞短途馬嚟睇長途馬啦，你就唔掂啦。有咁啊！真係喎，即係成件事都係一個科學得嚟好有系統嘅處理。嗱，咁除咗話我哋練馬師配合訓練，頭先講啦，長短途啦，然之後第3樣係最後一樣係嗱我哋訓咗好啦，另外一個就係 feed program 啦。OK feed 佢個 feed。No，食料佢食啲乜嘢？係呢個好緊要，可能有講佢，即係佢唔係隻馬食同一樣嘢嘅喎。即係雖然話大致上都係類似嘅嘢。呢個你問到重點啦，係咪啊？請，我真係想知。喺 LA 咧而家咧有一個好有名嘅即係 Top One 嘅練馬師啦。咁即係基本上咧，我哋廣東賽馬呢班朋友入邊咧，圈子裏面啦，都知道噶啦。一講白頭佬，佢哋知道邊個噶啦。OK，咁咧佢犀利嘅喎。我哋喺馬房入邊聽説咧，佢啲飼料係5顏6色嘅，彩色嘅。OK，咁緊要嘅喎。有啲咩喺裏面？有冇人知道嘅？嗱，呢啲係秘密啦。呢個就係佢嘅。呢啲就係佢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點解佢會咁成功咧？所以我頭先提到啦，個 feed program 又係好重要嘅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當然如果食得好，一個運動員係咪先？佢都有佢個均衡飲食，同埋食啲乜嘢。有啲咩營養補充係嘛？係啦，咁好簡單一樣嘢啦。我哋嘅飼料，即係譬如好簡單，40蚊磅，佢80蚊一磅，已經有差別好大啦，係咪先？有冇啲咩其實係即係主要係乜嘢㗎？喺裏面係有谷啦，係有 corn 啦，即係基本上咧都係最主打都係谷。佢其他嗰啲飼料我哋真係。唔知係裏面咩？問唔到係。呢個就係佢成功嘅秘訣咯。係，但係佢呢個 natural 啊，咁當然啦，要係啦，冇錯啦。規矩㗎啦。咁仲有一個我哋提到第3點咧，就係呢個 medication program 啦。OK， 醫療嘅藥物。藥物直情係講落去藥物啦。OK。咁咧藥物嘅意思咧，就即係當然梗係唔係話啲禁藥啦。咁馬匹要平時正常嘅去俾佢補充維他命啦。一定要足夠啦。咁即係個底要打得好啦，呢樣冇錯啦。仲有一個就係，如果當一匹馬你而家我哋好多時都睇到啊，出賽嘅馬匹嘅話，隻馬無水立令。咁臨出賽之前嘅已經係同佢哋打晒啲針藥㗎啦。嗰啲針藥全部都係啲合法嘅針藥，即係啲令到佢靚，睇落又靚。係啦，身形又靚。大部分都係俾佢哋打啲 B12 啊、B-complex 啊嗰啲咁嘅維他命藥咯。就令到佢哋去喺最佳嘅狀態去出賽。冇錯。嗱咁好啦，講到隻馬搞掂啦，佢又聽講到佢乖乖聽話，又訓練到佢有鬥心啦。其實有樣嘢好緊要嘅喎，就係佢唔係就咁放佢出去跑㗎嘛。騎師呢樣嘢啦，我哋成日都想知道，除咗佢哋着嗰啲好靚嘅衫啦，即係格仔花花碌碌咁啦，彩衣叫做
咁一位騎師對一匹好嘅馬有幾大影響咧？定係互相影響50-50咧？嗱，我而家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啦。真真正正咧，如果做一個好出色嘅騎師咧，係識得係用心算去 count time 嘅。心算 count 時間。點解咧？嗱，你有冇發覺馬場每一個電柱都係幾多百米一個？係有個400、200。係啦。咁佢要用心算去計秒啊，咁你就唔會將個馬匹嘅時速頭段快咗，均速啦，真係。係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可以講話一隻馬咧嘅 gas 就係咁多啦。你用晒就冇噶啦嘛。咁點解可以？冇錯。點解我哋要留力咧？你衝末段咧，就係咁解。冇錯啦。所以成日見到啲馬咧跑第一嗰個咧，一開頭通常都唔係領先嘅喎。所以你問到咧騎師咧，第一，如果聰明嘅騎師咧，就要識得分配呢件事。咁佢如果將嗰啲段速咧喺心入邊咧數目慳得到嘅話咧，佢自自然然咧就可以發揮到隻馬最後衝刺啦。咁當然有另外啲即係馬匹嘅性格啦。如果放頭馬嗰啲，基本上短途馬嗰啲就好簡單啦。有啲騎師一出就放，總之衝啦，多啦。咁都唔係嘅，佢哋都會留翻多少嘅，唔可以用盡嘅，用盡後邊有。但係就長途就難騎，即係咁換句話，我可唔可以講長途嘅賽事個騎師嘅技術更加需要喺裏面啊？唔需，即係唔可以咁講。其實咧，真正一個頂級騎師嘅話咧，長途短途，佢哋係啦，佢哋都會知道點樣做嘅。咁佢哋點樣訓練嘅？你係我哋平時數啦嚇，即係譬如話做球證咁啦，就1001、1002、1003咁數秒噶嘛。佢哋數係啦，佢哋就1、2、3、4咁。即都係照住數啦。係，但係其實係電光火石之間。我哋而家又輕鬆一啲嘅。係啦，冇錯，冇錯。唔係喎，因為佢在場嘅話，好多對手噶嘛。我諗得邊樣好咧？咁即係佢好專注噶咯，要。冇錯。同 F1 嗰啲賽車車手係有啲類似，我發覺。嗱，仲有一個重點就係啦，好騎師嘅話，佢會攞到一個好有利嘅位置啦。即係排位。唔係，佢即係一出閘嗰陣時。OK。係啊，我要跟到一個好有利嘅位置。咩叫有利位置？有利嘅位置，譬如嗰隻馬嘅佢都當然要知道嗰個馬嗰個性能啦。佢係後上馬定係放頭啦？佢即係佢中意放頭定係後上啦。如果佢後上嘅話，佢梗係有，即係梗係守翻有啲遮擋咁樣啦，就等隻馬舒服啲啦。即係冇咁大風啦。係啦，一般唔係我哋叫做咧有遮擋嘅話咧，隻馬自然咧佢就唔會衝啊！即係如果冇遮擋啦，如果冇遮擋嘅話咧，隻馬咧有陣時會自動走。就嚟㗎啦。我呢個叫有利位置。冇錯。咁排嗰啲1、2、3、4檔嗰啲有冇關係嘅？會好似平時田徑咁我當下。會。叻嗰啲永遠都係中間㗎嘛。勁嗰啲係中間排㗎嘛，渣少少嗰啲就可能。我哋都要睇嗰個場地變化啦。如果嗱。好似外國咁樣，佢嘅泥地賽事咧，你就要睇下佢個刮嗰個泥嘅深度啦。如果佢刮柔軟度啦，咪即係有幾深？係啦，刮幾多啦？咁如果佢刮得泥多啲嘅、淺啲嘅，咁啊，梗係內欄着數啲啦。呢啲都係練馬師要計嘅嘢。定係一般嚟講咧，團隊嘅責任唔係一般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咧就要練馬師去跑，所以人哋鬥唔係跑完第一、第二場嘅賽事，佢哋先至即係會思考到。即係一放咗啲出去試一試先。除非你同場地做即係場地刮泥嗰個比較認識啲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今日刮幾多，塞20蚊嘅。唔使，唔該啊，好多即係喺賽馬中間嘅因素。係啦，馬場真係好多。幾得意喎呢件事，即係其實唔係淨係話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咧跑馬經咁去睇就睇㗎啦嘛。但其實原來你跟住你講咧，由 day one
1歲開始，嗰一日已經喺度知道呢隻馬將來會點，或者為咗隻馬將來鋪路，並唔係話一時三刻睇下今日幾多話排位，邊個今日計一計邊個冧正，冇呢啲嘢嘅，係一直以嚟累積嘅事。唔係嗱，而家講剛才講到排檔啦，其實排檔咧香港就比較重要啲啦。排檔香港嘅話，一般咧佢哋咧係有吃虧嘅，排大外檔啊，即係始終係有影響。係啦，排內檔啊，係有影響嘅。嗱，除咗呢樣嘢之外，我成日都諗嘅，因為咧你哋朝頭早晨操或者平時練咧，都係自己練嘅啫嘛，冇場外嘅觀眾喺度影響嘅。但係一去到賽馬日咧，哇！嗰啲聲啊，咁啦，跟住之後嗰邊又嗌8號，呢邊又嗌2號咁樣聲啊，跟住之後佢平馬嗰啲又快啲，咁會唔會影響到啲馬嘅表現啊？呢樣嘢嗱咁鬼嘈，你諗下，連我專心做功課都唔得啦。呢個就啱啱反轉啦，啱就反轉。反轉啊！賽馬咧，啲馬匹咧，越係多人喝彩咧，佢就越係興奮嘅。醒神係啊，即係等於好似一個運動員咁樣。你同佢打氣一樣，即係球迷主唱球迷，冇錯啦，唉，我原來係咁樣嘅，冇錯，即係如果你主客場嘅，所以嗌4號8號咁係有用嘅嗱，下次如果你知道，下次大聲啲，等佢聽到佢跑快，呢樣係有關係嘅，又係有關係。咁喺你咁耐，但係以喝彩聲嚟講嘅話咧，其實所有馬聽落去都係一樣嘅啫。所有馬都會喺嗰個衝刺一齊做噶啦，所有馬嗌興奮啲，冇錯啦，係啦，冇錯。即係如果你叫嗰隻馬，你自己就喺前邊嘅，你就叫大聲啲啦，投入啲啦，冇錯，成件事開心啲。嗱 ，Ricky， 我想問，同你傾咗咁耐啦，其實喺你咁多年嘅練馬師生涯裏面，你有冇遇過一啲馬你係覺得哇不可多得，又或者哇呢隻馬真係好曳啊，我搞唔掂啦，唔制啊咁樣，有冇遇過？係有噶，嗱，我有一隻馬咧買翻嚟咧，佢係Fox系列嘅狐狸啊，狐狸系列，係狐狸系列係一個家族嘅名啊，定係一間公司啊？嘅家族嗰個即係個傳，即係嗰個血統係咁咧，好奇怪嘅喎。你睇啲馬係咪先個馬頭啊、長相啊，佢係真正個成個頭好似狐狸咁嘅樣嘅喎。所以叫 Fox。咁得意啊！你咪買錯咗，其實真係真係狐狸。唔係喎，我哋1歲擺入去。講笑啫，呢個係講笑啊！我哋1歲擺入去農場嗰陣時咧，我哋已經攞到一個好大嘅經驗。點樣咧？個農場嘅主人就已經話俾我哋聽啦。你要訓練呢隻馬嗰陣時咧，你真係唔容易嘅，係好困難。講到明嘅呢隻嘢，係啦，即係已經佢好多啲兄弟都係咁嘅情況。麻鬼煩。咁啊點咧？當時我哋訓練呢隻馬咧，到佢出賽嗰陣時啊，好麻煩㗎。每一次咧，佢要出賽跑嗰陣時咧，佢就要去廁所。真係啊！佢仲難，即係仲嚴重去廁所，好煩啊！啲人騎師上咗馬，佢 flip 啊，即係反轉瞓翻落嚟，唔係直成隻馬好似即係瞓低啊，玩嘢啫，基本上係。咁啊，基本上係冇辦法可以騎到佢嘅，但係好奇怪嘅喎，我哋做晨操係冇事嘅喎，佢好似知道要出賽咁樣。根本就知嗱，實質上咧，我哋話咧，即係其實咧，動物咧都有靈性嘅，佢哋好聰明㗎，絕對係。點解佢要咁樣做咧？佢知道跑馬出賽辛苦嘛，咪先古惑啦，我哋叫啲古惑馬啦。咁係咪跑得好唔好先？嗱，我真係好可惜，呢隻馬，我哋係最終真係好可惜，係冇得再出賽，已經馬場俾我哋2次3次嘅機會，每一次都係閘前，又係咁嘅情況。騎師斜到出去閘前，佢又係同一個動作，就扭計又係咁 flip，將騎師 flip 落嚟。係咪？咁佢定為呢隻馬咧係危險嘅，唔可以。因為你唔知佢出到去會點啊嘛。冇錯啦，就係咁嘅原因。佢又為咗騎師嘅安全，就唔俾佢作賽。但係咧，我曾經咧有一個澳洲騎師咧，女騎師嚟嘅，佢叫 Kayla Straw，
佢好大膽。我哋上馬之前咧，佢已經跌過一次噶啦。佢唔緊要，我再同你騎上去。即係佢就係騎到去閘前啦，我哋都希望佢出到賽啦。喺閘前又係咁樣，都係咁。咁即係，所以嗰個農場嗰個主人係講得啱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家人本身係啊，好麻煩。唔係呢間馬，唔係呢家人，呢家馬真係麻鬼煩。呢個其實講到血統，因為我成日聽人講，其實血統對於你話再勁嘅訓練、再好嘅騎師，都要配合一啲好血統嘅馬嘅喎。嗱。我哋嗰陣時，當時馬房開倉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叫做好彩嘅喎。點樣好彩法？我以我哋嘅經驗，當時咧，我哋又唔係點樣睇咩血統去買馬嘅喎。我哋係睇台型去買馬，又係睇水門。唔係，基本上咧，你一歲馬係睇唔到乜嘢嘅。我哋係睇 feel， 係啦，有冇後裝啦，最緊要就我哋啲咁前胸睇下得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咁一歲馬仔嘅話好多，即係等於 baby 咁啫嘛。咁佢唔係你見個 baby 可以見佢幾勁嘅？唔係㗎，睇得到㗎，都睇得出嚟㗎啲台型。呢個就係專業，冇錯，唔係唔專業嘅。但係咧，大部分嘅話都係即係如果去到 auction 嘅大部分都係賣好即係好血統嘅馬嘅。咁有冇話咩？其實呢個家族咧，啲馬咧就一定得㗎啦。有冇話最出名嘅幾個家族喺馬嘅呢個世界裏面？佢當然有啦。喺拍賣嘅話，如果佢頂級啲馬種，好似嗰陣時去到Sunday Silent嗰啲落嚟傳來嗰啲血統嘅話，或者嗰個你有好幾個頂級馬種嘅，佢哋都有陣時啲標價標到幾十萬過百萬一隻。即係嗰啲真係名門世家出嚟㗎咯。係。咁有冇話呢一個家族就講明佢出產嗰啲子子孫孫咧係跑短途㗎啦？又或者呢一個家族出產嗰啲馬咧子子孫孫咧就係跑長途㗎？有冇分㗎？我可以俾個例子啦，好似香港而家有一隻短途馬王啦，叫做嘉應高升啦，佢係連贏18場喎。係啊，佢又破咗，即係佢又破咗呢個上一即係精英大師，冇錯啦，22年嘅紀錄，冇錯啦，係啦，事隔22年，我都為呢隻馬喝彩，所有香港人。咁佢就係出身係呢個名門嘅家族啦，係嘛？嘉應高升咧，其實咧佢本應香港嘅短途賽事咧係1000到1200米嘅。咁佢應付呢一場咧18場咧係跑1400米嘅，再遠啲喎，又遠啲㗎。佢都征服到咁仲破埋嗰個場地嘅紀錄添。哇！係。所以呢隻馬我多得㗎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推算嚟講嘅話，如果評得佢做短途馬王嘅話咧，咁中距離嘅話，我諗冇需要咁樣。即係如果就算下次有機會俾佢試中距離，冇咁嘅必要㗎啦。正式就跑翻1200到1400 ，OK 嘅。正經跑翻呢樣嘢。係啦，OK。呢個值得留意。係啦，咁再提埋另外一隻啦，就係香港仲有一隻靚馬，就叫做浪漫勇士啦。大家都識㗎啦。聽過，係絕對聽過。咁呢隻馬已經7歲㗎咯喎。今年準備再爭奪呢個第3屆嘅3冠王。7歲嚟講係算係一隻中上定係？一般嚟講嘅咧，啲馬最盛嘅時候咧，就係喺3到5歲。OK。我諗7歲算係即係已經有啲玩咁上下年紀嘅咯喎。係啊，都衝到好犀利，所以值得一提嘅呢隻馬。OK。嗱，有兩個好重要嘅貼士，呢兩隻馬大家真係即係中意睇啊！唔好講話賭唔賭博。係冇錯。即係睇欣賞呢個賽事已經係好難得嘅一件事。嗱，所以今日咧，Ricky 為我哋分享咗呢兩隻絕對值得留意嘅香港馬匹，包括咗就係嘉應高升同埋浪漫勇士。大家咧一定要幫佢打打氣，加油啊！嗱，聽講咧香港嘅馬係勁，但我知道喺日本有一隻更加勁喎，叫 Forever Young 呢隻好嘢嚟喎，唔好忽略佢啊！呢隻不如我同我哋介紹下 Forever Young 係咩咧？嗱，Forever Young 咧喺呢個沙特杯咧，輕鬆姿態贏馬，輕鬆嘅。嗱，我真係呢隻馬好犀利噶，係日本嘅馬嚟嘅。係啊，呢隻日本馬真係頂級咯。頂級。嗱，佢先贏咗我哋呢一美國嘅育馬大賽，係個 Classic 嘅冠軍，咁再參與沙特杯，攞埋呢個沙特杯冠軍。
佢嘅總獎金咧接近3000萬。哇！咁啊真係好勁！我聽講佢，因為我自己睇啦，除咗呢隻馬勁之外咧，連隻 game 都出埋，賽馬娘嗰隻 game 喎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！哇！佢想揾埋呢一筆大錢啊嘛！而家你年輕人嘅話啊，先用上網玩遊戲去接觸賽馬係最好噶。其實幾好睇嘅，因為我自己都睇咗幾集賽馬娘嘅動畫，係真係正啊！所以高度推介呢一隻 Forever Young 同埋咧呢隻 game 賽馬娘嘅遊戲嚇。咁啊好啦，今日咧再一次多謝 Ricky 上嚟啦，同我哋傾偈，等我哋學識咗咁多關於馬匹嘅知識，關於練馬師，關於賽馬嘅知識。咁啊，我哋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哋繼續講多啲賽馬嘅嘢俾我哋聽。好嘅，多謝晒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我哋1、2、3，1、2、3啦。多謝晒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